Hello， 大家好，歡迎大家收聽我哋今期嘅頻道，我係主持人 Leo， 今日帶大家嚟睇睇我哋合正東部灣2期呢邊有一套鳳凰樓層嘅睇海大單間嚇，面積47個平方嘅，咁當其時呢啲房嘅原購價呢啲去到成60萬，依家只需要148000就可以將呢套單位攞低嚇，紅本在手，冇欠款，家私家電齊全嘅。目前呢個房呢，而家係酒店嚇託管之中，所以呢，整個室內咧保養得非常之乾淨，而且咧佢啱啱好係一個高樓層嘅位置啦嚇，越過咗前面嗰棟嘅樓頂咧，將整個東南海景係一覽無遺睇晒嘅。喺依家整個小區裏邊賣緊嘅單位裏邊，海景最靚，性價比最高嚇。求其嗰啲咧14樓啊，嗰啲都要去到16萬幾啊、15萬幾等等呢個價錢嘅。咁依家呢套咧睇海嘅大單間，只需要148000就可以將佢攞低嚇。依家我哋就喺1樓呢個位置嚇。咁合正呢邊依家個2期嘅管理費咧係2個6一個平方啦嚇，停車位係85蚊一個月嘅。咁咧我哋依家喺1樓呢個綠化呢邊位置，剛才咧仲要聽到隔離嗰棟聲嘅一個裝修嘅聲音嚇。咁睇嚟咧，依家越嚟越多嘅客戶咧選擇咗我哋合正東部灣呢邊嘅一個單位啦。咁 OK， 事不宜遲，依家跟住我哋鏡頭上去望望先。好啦，咁咧我哋已經係上到單位呢上邊啦嚇。咁再同鏡頭前面嘅朋友咧重複多次呢套房嘅情況。今日帶大家嚟到合正東部灣2期呢邊係一套超高級嘅無敵海景東南向嘅大單間，面積47個平方。當其時呢啲房原購價要去到成60萬嘅，而家只需要148000就可以將呢套單位攞低嚇。紅本在手，冇欠款，家私家電齊全嘅，而且呢個單位係帶燃氣入戶嘅。好，事不宜遲，跟住我哋鏡頭嚟睇睇先嚇。我哋呢層咧係有2梯14伙嘅嚇，咁從電梯口呢個出嚟咧就到我哋呢個入門嘅位置啦。呢邊係電梯口，係啦。跟住咧，我哋門呢邊咧入開門之後咧，佢喺呢個位咧係一個電商位置嚟嘅嚇。咁平時外出咧就將呢個掣關落嚟就 OK 噶啦嚇，就會全屋斷電。咁當然啦，有冰箱有雪肉嘅就唔好搞佢啦。咁嗱，佢呢度咧擺咗個簡易嘅鞋架嚇，鞋架後邊咧係一個多媒體線箱，所有電視線、網線、網關全部都係接翻到呢度嘅。呢啲就比較簡單啲嚇，平時自己家用咧就唔使太過拘謹。OK， 咁嗱，呢個門後邊咧其實都仲有一個位置咧，可以俾你做翻個定制嘅一個櫃嘅嚇，就睇你有冇咁嘅需求啦。可以做翻個衣櫃啊，或者其他啲儲物櫃放下啲被啊、被鋪蚊帳啲乜都得嘅。咁嗱，呢邊咧就開咗呢個門之後咧，其實佢係一個可以做到南北對流通風嘅。咁咧雖然你話見到好似對住一埲牆咁，但係因為咧出嚟我哋一個通道位係反樓設計佢都好扯風嘅。咁嗱，再過嚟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衞生間嘅位置啦。入嚟第一時間你都係會見到一個洗手盤位嘅，係啦，洗手盤位嘅。可以睇到我哋呢個29樓嘅高度，呢個水壓都係相當之充足嘅。仲要咁一個咁大嘅梳妝鏡嚇。咁後期咧建議大家換咗啲燈泡佢，啲燈咧太暗啦，換翻啲白熾燈 LED 燈咁光啲嚇。咁咧佢本身當其時交樓已經係做咗呢個鋁扣板噶啦，咁呢種設計係非常之好啦嚇。跟住門呢邊咧就係一個馬桶位。馬桶位呢邊兩邊咧預算嘅呢個位置都好闊落嘅，有咪排水啦，平時搞衞生啲水方便啦。咁而且帶明窗有個明窗可以開窗通風嘅。咁淋浴間呢度咧，佢就本身交樓冇做乾濕分區。我哋頭先都去睇過其他單位啲業主咧想簡單啲就做翻一個羅馬缸黐到嗰種，就攞個防水簾咁拉翻都 OK 嘅。咁你話想做得更骨子更靚咧，就做翻呢個3段式嘅玻璃推拉門咁整體室內呢啲瓷磚咧同埋天花都非常之 OK 你唔會見到佢有剝落啦，邊度爛咗邊度突出嚟爆開咁樣，係冇嘅保養都相當之唔錯嘅。OK， 咁我哋洗手間好快睇晒咁再出嚟咧就睇翻我哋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啦。咁呢邊開放式嘅廚房咧2米幾長嘅一個廚房，其實位置係好闊落嘅。咁目前咧呢個單位咧係一個出租嘅狀態，嘅委託咗呢個酒店託管嘅。咁你可以見到你呢邊都係擺住啲酒店一般出租嘅嘢啦。咁呢個抽油煙機講真咧就真係冇煮過嘢食噶啦只不過咧呢啲釘位咧始終咧時間長喺海邊咧啲海風咧有鹽分咧，即係呢啲就會比較容易生鏽啲。
咁平時咧，我哋真正喺海邊住嘅房，即係一定漆門啊咩啊，關好下啲門窗啊。平時咧天氣好嘅時候，又要開門等佢通風下咁。所以呢套單位由於託管俾酒店咧，佢做得比較好噶啦。室內好多牆身天花都係保養得非常之靚嘅。你包括呢個廚台都係好乾淨都好乾淨啦。啲單星盤嘅洗手盤啦，咁包括啲櫃啊，可以俾大家睇睇打開，都仲好新淨噶。係啊，兩位成十年嘅樓齡嘅樓啦，係咪先？可以俾大家睇睇，都 OK 嘅，冇問題，絕對可以做到拎包入住啊！連呢啲櫃搞衛生就 OK 啦。咁對翻過嚟咧，就係我哋一個客廳區域。咁佢做託管咧，呢兩邊係擺咗2張1米嘅床嘅，咁後期咧，你只需要攞少一張床佢，咁呢邊可以擺床嘅，或者係嗰邊擺翻梳化，兩邊任你擺下。因為佢本身交樓電視櫃咧就喺呢個位電視櫃喺呢個位，咁你就睇下呢邊擺翻梳化，呢邊床。咁1米嘅床咧，講真係太細嘅，一般我哋起碼都要1.5米起步啦，1.8米左右瞓得舒服好多嚇。咁再對翻過嚟咧，就呢個位亦都係有一個做衣櫃嘅位置嘅嚇。佢依家係做咗一個架喺度嘅啫，係啦。咁嗱，你可以見到咧，淋浴間出嚟呢啲牆身咧都 OK 嘅，佢係有少少發花下呢啲痕跡嘅啫，但係佢係冇啲滲水反彈嘅痕跡嗰個非常之好嘅。咁整體我哋室內望下牆身同埋天花四角。非常之 OK 嘅，唔需要話重新又揾師傅去扇杯各方面呢套房保養得真係唔錯。咁嗱，空調呢啲可以嘅就裝好噶啦，呢個大1.5德嘅空調，包括呢啲軌道式嘅雙層嘅窗簾布，呢啲窗簾布都 OK 好實淨有防蚊紗窗啲咁嘅效果嘅，呢啲咪通風日採光啦，係嘛？平時就可以打翻呢個。咁呢度就擺過張貴妃椅俾你平時乜水話齋喺度嘆世界咁攤喺度望住出邊嘅景觀，係啦。咁講真啦，好似攝影師個位俾個鏡頭大家睇下啦，你喺室內呢個中間位望出去呢個海景咧，真係好靚好靚。平時都唔使坐陽台，直接喺室內坐住嘆住望住呢個海景已經係好舒服噶啦咁 OK 啦，我哋整，因為呢種積咧細細地一眼基本上睇晒啦。佢哋整體即係室內保養得相當之唔錯。咁我哋睇翻陽台先，陽台出嚟咧，可以見到咧，第一時間咧就見到一個燃氣管道同埋燃氣錶。咁呢個錶咧，講真咧都係舊式錶嚟㗎啦，插卡嘅。咁後期咧過完戶之後咧，你就40蚊就可以換翻一個新嘅燃氣錶，就可以網上充值，唔使攞卡去充下。咁呢邊咧都係同樣裝翻呢種燃氣慢和嘅，呢個係燃氣熱水爐嚟嘅。充燃氣嘅好處就係咁啦，冬天咧你多幾個人沖涼都唔怕有源源不絕嘅熱水可以沖，儲水式嗰種咧沖耐少少，一個人都唔夠沖嘅。咁佢呢度就擺咗一個簡單嘅晾衣架咁後期睇自己需求咧你可以用翻採購翻類似咁嘅晾衣架，或者直接就裝翻嗰種不鏽鋼嘅晾衣缸都得嘅。咁嗱，我哋呢個陽台咧夠晒闊落噶啦你睇睇60磚3個，去到差唔多2.1米嘅一個開間嘅闊度。咁嗱，睇先1、2、3、4、5、6 3米，6、3米，6加20 3.8米嘅闊度，3.8米嘅闊度，誇張呢個陽台夠晒闊落噶啦。咁咧後期自己中意嘅話，想做大啲嘅，可以封窗，將啲門拆咗佢托出嚟，更加大。咁最主要都係睇翻我哋嗰個景觀嘅。依家目前嚟講整個小區咧單間性價比咁高嘅咧係冇呢個景觀睇到嘅因為咧我哋呢棟樓咧係高過前面嗰棟樓高咗啦，已經係越過咗佢嘅樓頂啦。咁可以睇翻我哋將整個融創海灣半島都睇晒將佢嗰邊景觀包括呢個整個海灣呢個景即係我哋將埋遠處嘅富力灣嗰邊海景全部睇晒噶。我哋呢個係東南朝向俾大家睇翻先，係啦，東南朝向嘅一個睇海嘅大單間睇唔睇到？係東南向，非常之靚仔要睇埋海灣大橋。呢套樓講真，低一層都唔掂低一層你都睇唔到咁靚嘅景嘅。佢啱啱好喺呢個位越過咗前面呢個妨礙物我將我哋整個東南向嘅一個睇晒。最緊要咧，講真係一個性價比，因為目前喺整個小區裏邊
高層嘅2期都好平極，都係要去到16.8萬啊，3期16萬起，就係呢個咁嘅價錢。但係呢個單位可以做到拎包入住嘅咧，只需要14.8千就可以攞低佢啊，紅本在手冇欠本，一個29樓嘅高層啊，睇盡呢個海景非常之舒服。OK， 咁我呢個網咧大概就介紹到呢度嚇，感興趣嘅朋友可以掃描翻我上方嘅二維碼 WhatsApp 或者 WeChat 聯繫翻 Leo 呢邊都 OK 嘅嚇，可以攞詳細資料啦，或者直接約我睇呢套房都係冇問題。咁相信咧呢啲咁筍嘅盤咧，亦會好快賣出嚇。只要有想法，隨時盡快早啲過嚟睇下啲單位先。係啦，咁我哋呢邊嘅優勢咧，始終就係講真，用一個成本價去買一套咁靚嘅海景房啊！而且咧講真，我哋呢邊嘅生活算差嘅。我哋平時嚟拍片都見到好多業主，依家出邊咧都會聽到好多啲裝修嘅聲音嚇。買咗樓嘅好多業主都會話呢度搞搞佢，嗰度搞搞佢，務求咧自己喺呢邊住得更加舒服、更加舒適啊！一分錢一分貨，10零萬買一個睇海景嘅大單間，係真係物超所值。當年真係成本價就係要10幾萬㗎啦，攞地啊、建築各方面 ，OK， 咁啱呢個時勢，樓市低迷二手房嘅市場依家係，所以好多人買二手房呢個時候入手係比較啱嘅因為價錢抵只要你有咁嘅想法，真係想10零萬喺海邊安個家，偶爾過嚟度下家類似我哋已經成交咗好多合證嘅業主，真係個星期都會翻下嚟住下度下家，真係非常之唔錯嘅即係你體驗過繁華啦熱鬧啦，其實有時候回歸下平靜係比較舒適啲嘅，即係身心都會好唔同起碼冇咁大嘅壓力啦，或者係呢個其他各方面嗰個好似覺得好局促好緊張咁樣嚟到呢邊你哋要保持放鬆嘅心態去過呢個生活就係咁簡單咁我哋呢邊咧，除咗呢種單間咧，你話要再上去大啲面積嘅一房一廳，我哋都係有嘅都係20萬左右買翻啲一房一廳或者呢嗰種 L 型嘅大陽台嗰種70幾方再唔係100幾方嘅兩房，我哋呢啲產品都有嘅，10零萬、20萬、20零萬30零萬、40零萬，我哋嘅產品都係有。只要你有需求隨時同我哋呢邊講翻，我都會根據你自己求嚟匹配翻合適嘅房源嘅。係啦，咁除此之外咧，我哋仲提供一個專車接送睇樓服務好多朋友咧未嚟過呢邊，知點樣坐樓班車嘅，咁就隨時 call 我約個時間、地點、幾個人，我就安排專人專車去指定嘅地方接你哋過嚟睇樓唔需要收任何睇樓費、接送費嘅樓，你就慢慢睇啱啦，你先再傾價錢所有嘅手續乜嘢都係我會幫你一齊去搞嘅，唔需要自己操心另外咧，如果有呢邊海邊單位嘅業主有想法想放盤嘅話咧，都可以揾翻我哋，委託翻我哋嘅，因為我哋有專業嘅評估師啦、攝影師啦，同埋一個主持人啦，多頻道、多平台去幫你推廣呢套房務求咧幫你賣個靚仔嘅價錢，賣得更加快，等你回籠資金亦唔需要操心一條龍包辦嘅服務，係嘛？咁我哋今期大概就介紹到呢度先未點訂閱嘅朋友，麻煩你哋發財嘅小手幫我點翻個免費嘅訂閱、免費嘅讚，或者將我呢個視頻轉發俾你中意有考慮呢啲咁嘅單位嘅朋友你哋嘅支持係我哋最大嘅動力。今期我就介紹到呢度先，多謝你，拜拜。